香港呢係一個彈丸之地嚟嘅，你要識人呢好簡單，但係點樣識啱人呢係好困難嘅。咁啊，適逢歲晚啦，我哋情人節尋日就完結咗啦，所以我哋都收到好多觀眾嘅來信，就問我哋究竟點樣先叫做識啱人呢？咁所以為咗回應觀眾們呢，今日就好開心啦，我哋專登係請到 Kanet 嘅行政督導阿程曦。咁咧，佢一直以嚟咧都係有做一啲嘅職場嘅心理效能提升嘅工作啦。而另一方面，因為之前都有做過靜觀嘅經驗啊，就令到佢對於一啲抗逆力啦同埋壓力管理嘅呢啲課題咧都係好熟悉嘅。而另外一方面呢，我哋都好高興啦，邀請到重量級嘅嘉賓啦，就係 Dr. Wong 啦。咁佢除咗咧有20年嘅輔導經驗之外呢，其實佢過往都做咗好多家庭啦同埋婚姻治療嘅工作喺入邊嘅，而當中呢，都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團隊啊，或者係一啲關於動力嘅問題啦。呢啲高難度同埋衝突入邊呢，其實佢都過往都接觸咗好多，同埋有分享過一啲嘅經驗嘅。而相信呢，佢哋嘅經驗呢，今日都可以帶俾到我哋嘅觀眾呢唔同嘅體驗啦，同埋唔同嘅故事俾我哋聽嘅。咁好歡迎兩位啦！你好，我係程曦。你好，我係 Dr. Wong。唔少嘅觀眾呢，都係想知道關於點樣喺關係上邊配合翻我哋頭先嘅主題，就係點樣先知道嗰個人係唔係旺你呢？咁啊，都邀請下程曦喺呢方面會唔會有啲分享俾我哋嘅觀眾啊？其實呢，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呢係有一個能量嘅，每個人呢都會有一啲好嘅能量，亦都有啲人呢未必有一個好嘅能量嘅。我覺得呢，一個旺你嘅人呢，就係能夠帶到好嘅能量俾你啦，佢有正面影響嘅，亦都可以呢俾你感覺互相支持一齊進步嘅。舉一個簡單嘅例子就係呢：你同佢你都覺得係個價值觀好類似啦，你覺得喺佢同你一齊相處嘅時候呢，你覺得自己嘅諗法可以被聆聽，可以被接納，同埋你甚至可以同佢一齊發夢嘅。咁聽落去，其實互相支持喺呢個關係入邊，似乎係一個旺你嘅元素嚟嘅。冇錯啊！所以咧，好似有時有啲好嘅同事啊，佢哋互相會幫手啊，大家呢唔會計較啊，呢啲都係一啲旺你嘅人嚟嘅。咁聽完即係程曦嘅分享之後呢，咁不如我哋傾下另外一方面啦。Dr. Wong，都想邀請你同我哋觀眾朋友分享下究竟有啲咩係連累你或者係消耗緊你喺呢啲關係特徵入邊嘅呢？嗱，好簡單啫，我哋成日都聽到咧情緒勒索啦。咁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啊、家人啊，佢好多時候咧都會咧用情緒咧嚟威脅你嘅。例如咧，你唔幫我咧，我就會好慘嘅。我咧已經養咗你咁多年啦，你唔係咁，你都唔肯做啊？又或者咧，佢可能咧，當你已讀不回個 WhatsApp， 然後佢不斷咧喺度話你有冇搞錯啊？你而家忽略我啊嗰啲，咁嗰啲。你好容易分嘅啫，你會感覺到咧，一聽到佢個名咧皺晒眉頭嘅，又或者咧佢成日都俾你好大壓力嘅，又或者佢成日製造啲問題令你失眠都未頂嘅。咁如果你身邊咧有類似呢啲嘅朋友咧，咁呢啲咧其實好似係借咗你啲運，又或者咧好現實嘅香港，如果有啲朋友佢成日都問你借錢嘅。借咗又唔還嘅，而你呢，初初就以為自己義字行頭咁樣啦，好啦，幫你揞咗佢啦，點知我真係識到有一啲嘅卡人，佢哋好慘㗎，佢哋係連卡數呢都借爆咗俾呢個朋友，甚至連累咗自己屋企人嘅。咁其實呢啲情況嗱，呢個就已經係唔止冇話旺你啊，佢直情好似拉咗你落咧地獄咁樣啊！其實再簡單啲嘅，喺你嘅職場咧都有好多類似咁嘅同事㗎。譬如有時係拍下膊頭啊，捱下義氣，幫佢做啲嘢。其實我又覺得有時做少少嘢唔緊要嘅幫人，但係如果有啲人呢係奉旨啊、例牌啊，令到你呢喺工作上面好猛嘅。你唔係淨係做埋你老細吩咐你嗰份喎，你係有時係掹佢懶啊，有時你係嬲佢呢唔負責任啊。其實嗰啲同事我都建議你最好疏遠佢啊。即係聽落去之後，其實呢，作為一個朋友，如果係消耗你嘅話呢，其實呢，頭先聽到都有好多唔同方面嘅特徵啦，即係特別係可能喺財政上邊啦，其實心生理上邊啦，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方向嘅影響啦。好奇下咁嘅話，唔知阿程曦都想就住頭先有提到嘅消耗你嘅呢個位，會唔會都有啲嘅分辨方法可以俾到我哋嘅觀眾呢？
我咧就覺得咧，第一個分辨方法咧就好重要啦，就係究竟去分辨翻你同佢嘅價值觀係咪一致。咁我聽過一個好有智慧嘅講法，就係話咧，如果你淨係中意一個女仔或者男仔靚仔或靚女，你就去咧，你同佢係唔會親密到嘅。點解呢？因為親密感嘅源頭係咩？就係個價值觀。你同嗰個人有類近嘅價值觀，你可以同佢談天說地。你同嗰個人冇同樣嘅價值觀呢，你同佢講兩句說話，你已經想走去另外一面，唔想望住佢噶啦咁樣。咁所以呢，第一部分就係如果我可以分辨下呢個朋友同你嘅價值觀係咪一樣啦。咁所以我成日都鼓勵我啲 client 呢，可以呢同佢嘅伴侶、同佢嘅朋友呢，試下講一啲規劃。例如話有冇諗過40歲嘅人生係點㗎？有冇諗過想自己工作點樣啊咁樣？咁如果對方講嗰啲就可能過多一日就得一日咯，而你其實唔係咁諗嘅，你希望自己有個更好嘅人生啊。咁呢啲呢，好明顯呢，就係同你嘅價值觀唔一致啦。咁甚至甚或乎啦，就係話可能你成日都會講話想去支持某啲人，想去支持某啲事業，想去支持某啲嘅義工啊咁樣但係佢講話唔需要啦，我顧得掂自己就得啦咁樣。咁你相信呢啲都係會消耗咗你，令到你呢嘅理想或者諗法冇辦法表達嘅人啦。咁呢啲都係消耗你嘅人。其實聽落去嘅話，即係除咗要顧及對方嘅想法之外，另外一方面將焦點擺翻落自己嘅需求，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我哋需要反思嘅部分嚟。咁Doctor Wong，至於另外一方面嘅話，你又會唔會有啲咩分辨嘅方法可以俾到我哋嘅觀眾朋友啊？其實頭先程曦咧都已經差唔多咧講到咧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你同嗰個人相處嘅時候咧，其實大家係咪平等嘅？即係你付出嘅係咪得到大家相同嘅待遇？例如咧，我見到有好多即係女士啦，佢為佢嘅男朋友咧真係出心撲命㗎，咁咧成日都話要為個男仔着想，甚至借埋錢俾個男仔做生意又好，讀書又好，最後咧個下場係點樣嘅咧？個男仔係到佢真係飛黃騰達啦，真係攞到個學位啦，開始就嫌個女朋友讀書少冇品味我都見過好多。咁所以有時我都會勸呢一啲嘅女仔，其實如果你撲心撲命為咗個男朋友，其實你忘記咗你自己嘅特色，或者你忘記咗你自己呢嗰個自尊嘅時候呢，其實你好似失去咗呢自己嗰個嘅魅力同光環對方係唔會珍惜你嘅。咁其中一樣嘢我都即係奉勸大家啦，即係揾一個識得珍惜你同欣賞你嘅人咯，就唔好一味麻木地為佢付出咯。呢個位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好有同感啊，因為即係無論係關係上面啦，即係可以好多同事又好，朋友又好，情侶又好啦，其實好多時候呢啲關係呢，唔係淨係得一方付出嘅。如果只有自己嘅付出，而對方未去對你嘅付出回應或者係你想當你好多嘢想做，但係對方又未必會有更加多嘅支持嘅時候呢，其實呢段關係呢，有啲時候聽落去都真係消耗緊自己啊。既然頭先兩位分享咗咁多，同埋有個故事啦，又唔知會唔會有一啲實用嘅小貼士，最後帶到俾我哋嘅觀眾啊？邀請下程曦，可唔可以分享下一啲少少嘅實用小貼士先啦？嗱，我咧覺得咧，無論係旺你啦，定係消耗你嘅人啦，其實第一步咧都係要發自內心，由自己出發嘅。第一步咧，我相信咧，我哋每個人都要學習嘅就係要建立自己嘅界線啦。咁其實建立自己界線咧，係要學習去拒絕一啲唔合理嘅需要。咁我發現咧，好多我自己嘅 client 咧都有一個好大嘅特質嘅，佢哋咧一係就會咩都唔想同人哋接觸，一係咧就咩都會應承人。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冇界線嘅表現。咁我覺得咧，建立界線嘅第一步咧，一定係要諗翻清楚自己嘅價值觀，認識自己多啲。所以我哋輔導服務咧，本身就係幫助人認識自己嘅，因為知道咗自己嘅原則啦，知道咗自己想揀一個點樣嘅朋友啦，知道咗自己想就好似啱啱講10年之後想要過個點樣嘅生活呢，你會慢慢發現呢，你表達多咗啦，你知道自己想點嘅時候呢，自然嗰一啲令到你唔舒服嘅朋友自然就會少啲接觸你啦。就算佢哋嚟到呢度提出一啲唔合理嘅要求呢，你嘅拒絕亦都可以好水到渠成，唔需要太擔心啦。聽落去其實確實設立界線呢，係更加好咁幫我哋明白到自己嘅需求啦，同埋知道點樣喺關係入邊可以保護到自己。
Doctor Wong，唔知你又會唔會有啲小貼士可以俾到我哋嘅觀眾朋友們，等佢哋都可以清楚下？嗱，我哋咧做心理輔導咧，其實最重要咧係提升一個人咧自己咧嗰個反省能力，甚或至咧係自知個能力嘅。其中一個問題咧，我都會叫我客人咧去問下自己嘅，其實呢段關係有冇幫到你成長，有冇俾你感覺到咧你係值得被愛啊，值得被關心嘅嚇。喺個過程相處嘅過程裏邊，有冇帶俾你成日都會係自責啊？有冇帶俾你成日都好似不斷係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啊？呢啲嘅經驗咯。如果有嘅，咁其實你已經分辨到對方嗰啲負能量係砸死你嘅。但係如果咧你同對方相處，你感覺到每一次相處完都係互相幫助嘅，互相咧能夠喺對方身上得到一啲咧認同，得到一啲嘅尊重嘅時候，咁呢一個咧其實咪係一種福氣咯。即係聽落去呢，即係識人呢，就唔係在多喎，其實呢係在於揀得啱，同埋喺過程當中嘅互動啦。喺呢度呢，我哋都想帶翻個信息俾到大家啦，就係識人就唔在多，而在於揀得啱啊！記住，旺你嘅人呢，就會令你飛得更高，但係連累你嘅人呢，就只會喺關係入邊呢更加消耗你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分享你遇過嘅經歷啦，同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唔好錯過下一集啦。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拜拜。拜拜。拜拜。